好，歡迎各位觀眾再次收睇我哋嘅東周投資會啦。今日咧，我哋繼續有Kelvin 方澤橋啦，同埋分析大市嘅走勢，同埋解答觀眾嘅問題。Kelvin，我哋今日咧就首先講下個市況啦。係嗱，過去嗰幾日香港個市咧就真係麻麻地啦。咁啊，雖然咧星期一咧有個大反彈啦，琴日都有個大反彈啦，今日咧又跌翻轉頭啦。嗱，全日咧跌到245點。最弊咧係咩咧？就係個成交啊，即係縮得幾緊要啊！今日全日成交得翻2275億，咁啊早幾日咧都係3000幾億成交嘅，差唔多少咗都幾多下嘅。恆指去到25781點啦。嗰個26000點呢個位又好似又頂下，又頂唔到上去，個裂口補完又落翻嚟。Kelvin 即係你覺得嚟緊我哋係咪都真係要等下中美啊，即係特朗普同埋習近平咧主席咧，係咪真係會面先至有個好啲嘅方向咧？都係㗎，你因為咧而家講緊咧26號咧就會 APEC 咧就會舉行個會議啦，咁預計咧中美嘅元首咧就會面嘅。咁都會講及咧一啲嘅中美嘅關稅啦，咁睇下你會買翻我啲大豆啊，咁你啲稀土啊，你又會唔會放寬啲啊咁樣嘅？咁所以嚟講咧，依家嚟講咧，暫時個市場咧，你見到今日成交比較弱咧，都係一個觀望嘅態度比較居多啦嚇。暫時就未見咧，即係之前就有一個假突破咯。咁曾經咧就上過接近26400點之上嘅嚇，咁但係咧好快咧就打回原形啦，打翻落去啦，而家咧25700，咁其實嗰個高低位都唔少喎，你睇翻今日即係呢兩日嘅高低位，最低今日25700喎，咁同埋26400喎，差唔多咧呢兩日高低位咧都有成400點700點喎，都有成差唔多700點㗎嚇。咁所以個波幅咧呢兩日都係有㗎，咁同埋而家都係一個觀望嘅態度啦，所以啦，今日都係牛皮偏軟嘅格局咯即係而家買貨嘅朋友啊，覺得咧就千祈唔好諗住即係高追突破嚟追啊，除非中美會談有啲咩新嘅進展啦，如果唔係咧，我相信咧而家咧都會喺個裂口之下啦，咁就係話26000點至到25400點呢啲位置啦，咁我相信咧都係之後嗰幾日咧都會牛皮偏軟嘅，因為睇嚟個成交都唔會點樣再去增加住啦。我諗都要等翻下個禮拜啦，11月初嗰陣時咧，港股咧先會迎嚟一個嘅即係起色喺度啦。係啦，咁我諗即係要等到咧，即係中美嗰個會談之後結果究竟會點啊？因為直至今朝咧，特朗普咧都仲係話有機會唔同習近平主席咧會見面嘅，即係一時一樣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唔知佢想點。好啦，咁大家比較關心少少，今日就係啲金啦。嗱，黃金嗰個跌幅咧，即係屬於近幾年少有嘅單日跌幅，差唔多6-7% 左右啦。咁啲金礦股今日亦都跌晒落嚟啦。咁Kelvin即係你覺得啲金礦股可唔可以趁呢個機會去撈下底咧？如果要撈嘅話，可以買邊隻咧？嗱，睇翻啦，咁啲金咧就真係好似你咁講咧，就跌得比較深少少啦嚇。尤其咧睇下啲即係啲金礦股咧都有一定嘅一個嘅跌幅喺度啦，咁所以導致咧啲金即係金礦股都係一般般啦走勢嚇。嗱，係咪一個撈底嘅機會咧？我覺得咧係可以即係分注吸納嘅嚇。因為始終啲金咧，第一避險嘅情緒咧，我覺得仍然都會有。第二其實唔同嘅即係各啲央行咧，其實一路咧都係增持緊啲實金㗎嚇。咁我覺得啲金咧會有啲咩嘅大跌嘅可能性咧？我覺得個機會就唔係話好高住啦嚇。咁我相信呢啲金咧去到差唔多4100 4000蚊咧，呢啲位置都已經有個支持力度喺度噶啦。咁所以可以 hold 住呢啲位咧去作出呢個吸納啦嚇。尤其係啲咁唔單止啲金喎，連啲重金一啲嘅銅嗰啲都跌咗落嚟喎。你見到啲江西銅都冧咗落嚟啦。落陽木業咯，我之前比較中意嘅，咦有隻止跌回升喎，開始已經嚇。咁所以我相信咧，啲金礦股咧有機會咧有個技術性反彈嘅，咁所以啲金礦股我覺得大家可以趁低咧可以吸納一下啦。咁同埋咧，其實啲金礦股咧其實一早咧就已經跌咗落嚟㗎啦，唔單止係今日。例如
招金啦，100啦，嗯，咁高位做緊34蚊嘅，咁其實由高位跌落嚟咧，哇都唔痛都痛啊，都成10%噶都嚇唔少噶。咁所以我覺得啲金礦股咧係一個即係幾好嘅一個吸納嗰一個嘅良機嚟嘅，咁所以大家留意住啦啲金礦股啊。係啦，不過而啲金礦股咧，其實阿 Kevin 你建議大家去話買，即係揾下邊隻咧？嗱，我哋有幾隻選擇啦，啱啱提啦，招金啦，118啦，有赤峰黃金啦，我記得阿 Kevin 你比較中意呢隻赤峰黃金啦。咁啊，另外有紫金啦，又有紫金新拆出嚟嗰隻紫金黃金國際啦，跟住就有山東黃金啦。咁我哋點樣去揀咧？揀邊隻去買咧？定係每隻都買啲啊？咁啊，每隻都買啲嘅，咁啊，大家即係都要揀一隻嚟買啦。嗱，2899咧啱出咗業績嘅，其實都個業績其實都唔錯嘅喎。喂，嗰個2899，咁啊睇睇個業績先，都好似有成50%嘅一個嘅升幅喺度㗎嚇。咁所以咧，即係2899咧，我差唔多60%啦，57%啦。係啊，57%㗎，你見到咁曾經咧去過成33蚊呢啲位置㗎。咁所以你啲金礦股咧，即係嗰個今年個業績咧，就一定會唔錯嘅。即係就算你企唔企，即係就算跌落嚟咧，我覺得都可以企得穩咧4000蚊呢個位置嘅。咁所以啲金礦股咧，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嘅位置嚟啦。咁尤其啲業績都會幾唔錯啦。6693啦，就利申就持有住啦。咁呢隻我話點解會買咧？咁佢過2日咧就會出業績喎，10月24號。嗱，預計佢嘅業績，我相信都唔會差得去邊㗎啦。啲金升到咁樣樣，金上半年，咁預計都係下半年你就算唔升啊，都係橫行格局啊，係咪啊？咁你點都會有一定嘅支持喺度嘅。咁啊，所以嚟講咧，赤峰黃金咧，我就搏埋佢個業績先啦嚇。咁我再上望翻睇下，去翻條中軸線，大約中軸線啦。嗱，呢隻咧跌得比較深㗎，37蚊。跌到落去而家28蚊，跌咗成10蚊，跌咗30%㗎啦，接近其實都咁，所以咧我相信咧佢而家咧就比較落後嘅呢隻股份嚇。你見到好多嘅股份咧，其實咧之前即係都係跌得2成啊咁樣嘅咋，都係成領啊，即係頭先你118招金係咪啊？都係由差唔多34蚊呢啲位置，35蚊跌到落去而家29個8，咁都跌咗5蚊，15% 左右。咁但係頭先嗰隻赤峰咧係跌得比較深少少嘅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咧有機會個反彈力度咧就比較強少少啦。咁如果你話要唔得喎，呢隻太挫咯喎，穩陣少少，喂，咁咪隻紫金咯，隻紫金都係跌咗5蚊左右啦嚇。咁但係佢業績已經出咗啦嘛，係咪？咁我覺得係已經唔錯嘅。咁有機會咧就上翻去33蚊呢啲位置嘅隻紫金啊。咁所以大家就留意住啦。咁啊259啊，係咪啊？係。紫金黃金國際嗱，有少少穿咗位喎，佢又穿咗之前嘅橫行區，即係如果你買咧就係131個3咁，今日就止跌，即係最低125。其實點解呢隻咁挫咧？半新股啊嘛，係咪啊？半新股當然係挫少少啦，呢隻股份。咁所以呢隻股份咧，即係你話唔想咁挫嘅話咧，你就呢隻咧你就唔應該買住啦嚇。咁所以睇下你自己就真係想玩啲乜嘢嘅股份啊？呢隻其實業績都唔差㗎。嗱，首3季咧賺咗咧就3.8億美元嘅，咁啊比去年全年咧就升咗成88% 㗎。咁所以佢個業績都唔錯嘅。不過市盈率就真係高嘅佢。佢預測個市盈率已經去到35倍㗎啦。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啊。咁你講真，啲金礦股其實都係一樣啫嘛，係咪？大家都係金礦係嘛？咁你就算係啫，佢阿媽係咪紫金？佢而家個市盈率都係16倍啫喎，不過佢將嗰啲海外嘅啲生意咧就拆咗出嚟咧，就擺落嗰個紫金黃金嗰度嚇，咁所以咧就令到佢咧嗰個價咧就比較高少少。咁其實都唔會 premium 咁高啊嘛，老實講，即係有成差唔多成1倍嘅一個嘅市盈率嘅倍數喎，一個30倍嚇，一個就15倍。咁如果我買咧，我寧願穩陣啲咯。你紫金礦業係咪啊？15零倍都係13倍嚇，16倍左右啫喎。佢個預測市盈率，咁所以即係我話一定揀隻平啲噶啦。係啊，咁啊，即係可以去尋下寶啦。係咯，金礦股即係近排難得啊，喺個黃金呢個週期不停向上嘅週期，終於有一個大型嘅少少回調啦。咁啊，可以去吸納下啦。好啦，即係事不宜遲啦，我哋即係答下觀眾嘅問題啊。咁啊，第一個問題都係嗰樣好多人問嘅阿里巴巴。
想問下買得未咧？買唔買得啊？而家161.9，咁我估佢應該早幾日冇買到啦，跌穿160蚊嘅時候，想問下而家彈翻啲上嚟，買唔買得好咧？嗱，冇貨，我覺得160蚊樓下就已經可以吸納㗎啦，呢隻股份嚇。始終佢有嗱咁多隻科技股咧，走勢最靚咧就係呢一隻㗎啦嚇。咁所以咧逢低咧呢隻咧就係吸納嘅目標嚟嘅嚇，就唔好諗住咩京東小米或者係美團呢啲就唔好搞住啦嚇。咁始終佢個韌度咧就真係好高嘅，即係連埋隻700啦。咁今日都係個韌度都好高㗎，其實都咁所以要 hold 住呢一類型嘅股份啦。一隻就係騰訊，一隻就係即係阿里巴巴。我相信咧，佢哋要大插嘅空間睇嚟就唔係好高，因為始終佢哋業績咧唔錯嘅，有交代嘅。咁所以啦，要 hold 翻住咧呢兩隻股份嚟買啦。係啦，科技股就針住呢兩隻啦。好啦，有觀眾想問下呢隻應該半新股喎，就係三花智控，我記得佢應該係 AH 股嚟嘅。又係冇貨2050，咁想問下呢啲位40蚊4毫子呢啲位可唔可以買咧？39、38蚊咯，我覺得呢隻股份39、38蚊走勢嚟講唔錯嘅我都幾中意呢隻股份，都有賺過錢嘅。咁但係落翻低少少先啦。佢炒咩咧？就係機器人嗰個概念啊。咁內地咧之前咧開咗會啦，就係15嗰個規劃啦。咁將嗰個機器人咧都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議題嚟㗎。咁所以我相信咧呢隻股份咧都仍然咧都會係有幾唔錯嘅一個嘅升幅喺度嘅。咁而家佢都算係一個叫做機器人概念股啦。咁所以可以 hold 翻大概39、38個零銀錢咧就已經可以入啦。10月30號咧就會出業績㗎啦。10月30號，咁我覺得呢個業績亦都會有所交代嘅。咁而家個市盈率大概42倍左右啦。A 股個價格大概就係48蚊左右啊，都仲有一定嘅折讓喺度啊，咁所以39、38蚊咧已經可以 hold 住入噶啦。係啦，即係三花智控就睇住38蚊、39蚊呢啲位啦。好啦，另外有觀眾想問下你隻納布布啦，咁9992又係，主要原因因為我估下琴日就大跌啦。今日咧因為出咗個業績，咁今日就高開，但係都係低走嘅。咁呢啲盲盒概念股啦，或者係你係點睇咧？即係而家可唔可以繼續去買咧？今日其實曾經高開過8% 㗎，預計其實佢增長真係幾唔錯㗎。咁你喺第三季個增長咧去到成2.45倍至2.5倍，美洲仲犀利啊，去到成12倍啊！所以佢而家嗰個海外個銷售嗰個增長速度咧就非常之快嘅，仲快過咧內地嗰方面嘅見到海外收益增長會去到3倍，365%喎，哇！真係勁啊！咁但係咧個股價就都係比較即係先高後回啦，走勢真係麻麻地啊！咁但係去到250蚊呢啲位置咧，我相信咧都會有個支持力度喺度噶啦，都咁所以可以 hold 翻住呢啲位咯。咁但係你見到最近嚟講，股價都係麻麻地，就算出咗業績咧，都彈唔翻上去嘅。咁所以我相信都要喺250蚊附近咧，你先去分注去入啦。係啦，即係普普馬特啦，就要等佢回到250蚊呢啲位啦，先至可以去諗下佢啦。好啦，另外有觀眾想問下，就係想問你啱啱叫大家唔好掂住隻小米。隻小米啦，佢就話其實佢我諗佢高位佢大概50蚊就有貨，我估可能係即係最近跌落嚟嗰注買啦。咁而家點算好咧？去到46個3毫4啦，可唔可以繼續揸住咧？定係止蝕買其他嘢？唔好溝住咯，我就係咁樣講呢隻股份啦。我相信佢咧，呢隻股份其實一早就已經升咗上嚟㗎啦。見到今年升幅好犀利㗎，呢隻股份雖然而家去到呢個位置，咁差唔多由，如果你淨係講今年嚟講，都由32蚊咧升到上，而家升咗成5成㗎啦，差唔多都有咁雖然你由高位60蚊都調整咗15蚊，就去翻啱啱而家去到啱啱一半咯。你見到個升幅嘅一半咯咁去到呢個位置咧，我建議你咧就唔好去溝住，始終咧喺個裂口咧50蚊其實都已經比較大嘅阻力㗎真係要等佢慢慢自己去升翻上去先啦見翻多幾日陽燭先啦。
因為佢而家嚟講咧，都係受到佢嗰、個、之前嘅汽車爆炸事件，即係叫撞車事件啦，影響到啦，咁導致嘅股價咧呢幾日都係麻麻地嘅。就算喺尋日嚟講咧，佢都係升翻上47個半啊左右嘅啫。咁今日仲有牛皮得幾犀利㗎。咁啊觀察住先啦，呢隻股份我唔建議你溝貨住啦嚇，此時亦都冇咁嘅需要住嚇。始終佢咧個質素咧都幾唔錯嘅嚇，即係佢無論啊汽車啊嗰方面咧都同埋 IOT 嗰啲啦嚇。物聯產品啦，咁都幾唔錯嘅做得嚇，咁所以我認為咧佢有機會就上翻50蚊嘅，咁啊先定第一個目標先啦，咁第二個先係55啊呢啲位置先啦。係啦，咁啊就有貨就繼續揸住啦，暫初步冇溝貨住啦，因為個走勢好似都仲係麻麻地咁啦。好啦，睇下最後下一個觀眾嘅問題就想問下你，啲銀行股啊。咁啊，有冇邊啲選擇咧？即係想買嚟收息喎。咁我諗都係939啊，中國939啊，係啊，1398啊，呢啲咁係嘅呢一類型啦。咁啊，求其咁啊，你買嘅話咧，可以睺翻住隻建行咯，939咯。咁啊，都仍然都有上升軌嗰度嘅，佢都嚇7.81嗱。其實個上升軌都唔錯嘅。咁啊，目標睇下打唔打不破8蚊呢啲位置先啦嚇。咁我相信，如果你話中長線收息咧，佢個走勢嚟講都叫唔錯嘅，反而個市即係比較弱啊，啲防守性比較高嘅股份咧，佢咧反而咧有一定嘅升幅，佢由低位反彈都唔少嘅呢隻股份，7.2係咪啊？反彈翻上去7.8啊，個市係跌緊嘅喎，咁但係佢逆市係上升嘅喎，始終佢哋嗰個叫做質量咧，同埋佢個即係個息率高喎，都叫做5厘幾啊，而家都有嚇，咁所以反而受到一個即係避險情緒嘅即係追捧啊。對象啊，咁所以建行咧仍然都係，我覺得係唔錯嘅。如果用嚟收息嘅話，咁可以 hold 住嚟中線嚟部署啦。咁啊，即係939可以買嚟收下息啦。講下收息股咧，跟住順便都問埋 Kelvin 啦，即係941啦。我諗之前都有幾多觀眾會中意攞嚟收息嘅，但係最新個業績咧就麻麻地啦，唔係咁好，所以琴日咧或者呢兩日咧都跌晒落嚟啦。咁去到即係84蚊呢個位買嚟收息，就中移動又可唔可以諗下佢咧？嗱，睇翻啦，佢個業績啦，咁啊首三季個盈利咧純利就1154億嘅，咁啊升咗咧就4%，咁啊每股盈利咧就5.34元啦，咁啊通訊個收入咧就係6831億喎，咁增長就係即係你都預咗佢啲增長唔會點樣。有高增長㗎啦，咁都係個位數字增長都好好㗎啦，即係維持翻嗰個 base 咯，叫做咁啊。見到佢手機業務啊，移動業務客戶有成差唔多10億喎，哇！差唔多全中國喎，差唔多嚇。咁中國有幾多人咧？係咪20億人？中國唔係冇未有咁多，未有咁多，未有咁多啊，係啦，咁你諗下14億人左右啦，幾多個啊？14億人左右啦。14億人有成10億個客戶喎，差唔多全中國都係佢㗎啦。係咯，咁你諗下佢嗰個真係幾犀利喎，咁所以嚟講，你見到差唔多而家去到即係10億嘅用戶喎，咁所以見到佢嗰個股價咧，即係都可以挨翻住84.4呢啲位置，又去翻個橫行區啊，咁我相信咧，佢都係喺84蚊呢啲位置咧都會徘徊㗎啦嚇，咁啊收息仲高少少添，咁啊6.4厘嚇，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好似啲銀行股咧？即係有個比較大嘅升幅咧，睇嚟就唔會啦嚇，都係挨翻住80零蚊呢啲位置咧，都會橫行格局嘅。咁所以如果你買兩隻咧，個策略就唔一樣，一隻咧就搏佢個升值，一隻咧就純收息嘅啫。咁睇你自己嘅中意，睇下中意買邊隻啦。係啦，即係但兩隻都可以揀下嘅，即係收息股嚟講。好啦，咁啊另外有觀眾想問啊，哇呢隻真係好耐冇人提過啦，我記得就係友邦啊，1299啊。咁啊，想問下咧，而家呢個位就友邦買得未咧？70蚊，咁啊，佢嘅高位75蚊、76蚊呢啲位已經回到你70蚊呢個位啦，可唔可以現價去買啊？定係都要等下？其實差唔多喎呢啲位，如果行緊 range 嘅話咧，咁而家都係70蚊左右啦。咁啊，上望翻76蚊，咁啊，佢行緊個 range 咧都幾明顯嘅。咁啊，即係如果你話唔中意喺70蚊，可能69啊。呢啲位置就已經可以入㗎啦嚇，暫時嚟講佢個走勢又唔係話認真係好差嘅，咁啊始終佢回購咧都多㗎都，咁所以個價咧都可以頂得住啊。
咁所以呢隻股份咧，我覺得咧去到呢啲位置亦都係一個即係吸納嘅一個嘅機會啦。咁呢隻用嚟炒嘅啫，咁啊息率唔係好高，2厘幾嘅啫。咁所以可以上望翻大概咧就係75蚊左右啦。係啦，咁啊呢隻咧就留意住啦。睇下先咁錯有土管再十蚊啦，101啦。咁今日咧呢隻股份咧個波動就真係極大啦。即係信達生物，因為咧佢琴晚咧就公布咗一個日價配股啊，日價差唔多30幾嘅，咁啊股價咧就高開，今日去到95個半嘅曾經，點知單日咧就跌翻10蚊落嚟嘅，收市就85個2咧。呢個觀眾就問啦，佢大概90蚊呢啲位係有貨嘅，即係而家點算好咧？即係唔頂唔掉咁，攞住先咯。咁今日高開低收。咁我今日都食咗噶啦，其實都咁你見到佢打唔穿上去，咁啊個消息都唔錯噶。佢同咩武田定戰略合作喎，咁啊12億首付，呢個最高好似差唔多咧，見到咧佢最高嗰個合作金額咧去到成100幾億嘅喎，呢隻股份嚇，咁啊所以嚟講咧。個消息咧，但係咧就好快咧就倒跌啦。係咯。咁咧呢隻股份嗱，而家咧又去翻個支持位咯，85蚊呢啲位置。咁啊，暫時都唔好溝貨住啦，個市弱。但係唔好俾佢穿到即係82啊、81呢啲位置啦。如果一穿嘅話咧，我建議就即先行止蝕離場先啦。因為而個價你都唔係話爭太遠咧，你不如就止蝕咗佢。即係如果再穿嘅話嚇，咁啊就走咗去先啦。係啦，咁啊，如果穿咗82蚊，應該就係即係 Kelvin 講個81、82個位咧，應該就係早幾日嗰個低位啦。係啦，亦都係大約係6月份至7月份嗰個橫行區嘅頂部啦。嗱，如果穿咗嘅話咧，就係好穿呢啲位啦。係啦，穿咗個走勢就會變得更加麻麻地啦。好啦，咁啊時間關係，咁啊最後啦，有觀眾想問下咧，即係1211啦，我即係成日都問嘅啲觀眾。又去翻102蚊呢啲位咯，103蚊呢啲位咯，即係咪又可以去考慮下分段買下？你買咪又係嗰啲110蚊走咯，即係5-6%咪就係走咯。咁其實買嗰個，我覺得呢隻股份你見到即係向下調嗰個狀況都未改善到啊。佢嗰條50天移動平均線110蚊咧，個阻力就極大咯，淨係可以咁講。買嚟真係得個搞字嘅喎，呢隻股份冇咩好搞嘅喎，即係比亞迪，即係車股咧，始終內卷嚴重啊。同埋我預計佢嗰個第三季嘅業績咧，都幾大鑊嘅。係。咁啊10月31號咧都會出嘅啦，個業績啊，即係唔會點樣好嗱。睇佢走勢咧，我覺得佢第三個業績都唔會好得去邊，因為你見到第二季嘅業績咧已經係環比已經係倒退得幾厲害噶。咁所以咩金九銀十啦，咁但係你見到今年嗰個即係走勢嚟講都係麻麻地啊。咁所以同埋好似之前又有啲回收啲汽車，有啲事件咧令到佢咧嗰個即係啲車又要回收啊。咁所以咧呢隻股份咧，即係我諗咧，你哋就要小心玩啦。咁同埋業績前咧，我建議你哋就走咗去先啦，呢隻股份啦，因為個走勢真係麻麻，叫做。條50天移動平均線都頂唔住，即係可能會穿埋100蚊都，我覺得就唔出奇。咁所以即係比亞迪咧就要小心玩。雖然而家拆細咗，你而家可以買100股啊，係咪啊？係萬零蚊，咁但係都冇必要蝕俾佢咯。即係個業績一定冇以前咁靚仔噶啦，你冇上年嗰啲業績噶啦，上半年嗰啲業績噶啦。咁個基數又大咧，同埋而家大家對個期望又高咗啦嚇。即係如果你講比亞迪，即係我冇乜，即係已經冇乜興趣去再炒佢隻股票。我見到佢個圖咁樣嚇，佢以前唔係噶嘛，喂，以前係威係勢啦嘛，而家個股價跌翻落去4月初個位置喎，嗰陣時係恆生指數2萬點喎，19,000點喎嗰陣時。係啊。係嘛？而家26,000點，我覺得仲係嗰個位，穿埋嗰個位喎。咁仲要係陰下咁跌喎呢排。啊陰天好似個天氣咁喎，陰啲咁喎，毛雨咁喎。等你唔係好覺，唔係好覺。咁啊會唔會一夜業績咧就懟穿牆咧？咁啊大家真係拭目以待啦。咁但係我覺得就悶地呢隻股份，你個阻力亦都大啦。你諗下，今年4月份到而家，全部人都
即係買親嘢都都輸坐艇喎，係嘛？所以你咁多人坐艇，你係咪陪埋佢一齊坐啊？啊，咁啊，即係大家接火棒，睇下邊個接到先啦。咁我就睇嚟就唔應該去接火棒住呢隻股份。係啦，咁啊就呢隻等下啦，等埋佢業績出埋之後睇下點啦，會唔會睇咩環境先係啦？啦？會唔會最後壞消息出晒，跟住有個反彈，到時先至再諗啦。好啦，咁啊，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係好多謝 Kelvin 同埋分析大市嘅走勢，同埋解答觀眾嘅問題。Kelvin，我哋下星期三再見，唔該晒你，拜拜拜拜。